鑊多一個字。所以唔好同佢咁熟啦，佢會客氣啲。係啦，咁係咯，好開心啦，真係我先想感謝一啲人啦，先我感謝我自己先。咁係咯，生咗多多出嚟，估唔到佢真係好得意咯，每時日日對住我真係覺得好得意啊，日日都係咁樣講係啦，咁希望佢真係健健康康啦，開開心心咁樣成長啦，咁多哥哥姐姐 uncle auntie 就多啲關照下佢啦，係啦，多謝你哋。咁啊，之前喺學校啦，因為另外想多謝我另一半啦，許文喬啦，其實佢係喬姑娘啊，係啊，我生嘅時候佢比我更加出力啦，冒晒汗啦，係啦，咁又照顧多多啦，真係換片餵奶乜都得啦，燉湯俾我又得啦，我都食咗50隻燉雞㗎啦，係啊，都全部係佢親手燉俾我嘅，咁所以我就 keep 住都幾豐滿啦而家，係啦，從來冇見過我咁樣嘅，所以我都唔介意嘅，係啦，希望我都健健康康啦。咁另外我要多謝舅母文喬嘅舅母，係啦，俾啲掌聲舅母，係啦。咁咧有啲朋友都食過舅母嘅豬腳薑，係啦，仲有新口味係有鹹蛋薑醋，係啦。咁好多謝佢不停煮嘢俾我食啦，又照顧多多啦。咁有陣時我翻工想去做運動去針灸咧，我都會送多多去舅母度擺低一陣間咁食埋飯。咁佢真係摩打手咁樣，你見佢一陣間3餸1湯就出到嚟，又可以沖晒涼，又換晒片，餵埋奶，好犀利啊！俾啲掌聲舅母。我係啦，想有少少心意嘅。我哋請舅母上台好唔好啊？邊個食嗰啲鹹蛋薑醋嘅？好唔好食啊？哇！舅母咁後生嘅舅母。另外咧，我就想多謝我爹哋公公，多謝哥，係啦，冇原因㗎，因為你係我爹哋，你生我就有多多，簡單啦，係啦，遺傳咗你啲好嘅基因，咁我哋有張全家福嘅，爹哋請你洗，唔係呢張，識福。佢哋好有心思啊！係啦，咁就用咗我童年嘅黃竹坑警察訓練學校。爹哋其實係阿馮 Sir， 係啦，佢喺嗰度做教官嘅，咁我就喺嗰度長大。咁有我天上嘅媽媽啦，咁佢就會好似粒星咁樣睇住我哋啦。